如果你係一個好容易緊張嘅人，又成日覺得自己咧明明冇嘢，但係個心咧就放唔低，一定要聽落去啦。我成日覺得人生其實都幾公平㗎，因為每個人咧尋找快樂嘅方式都唔一樣。有人想衝，有人想平凡，有人要熱鬧，有人要安靜。所以咧幸福係冇一個公式，唔需要比較，只要你內心咧舒服嗰一刻就係屬於你嘅幸福。但係偏偏咧，好多人外在咧就好寬足，但係心入邊咧永遠鬆唔開。咁點解呢？原來緊張其實係你身體幫你發出嘅信號，唔係一個心理嘅問題，其實係生理嘅自然反應。當我哋咧感受到壓力、焦慮或者係不安咧，大腦入邊嘅杏仁核啦就會發出警報，就會釋放腎上腺素同埋皮質醇。呢啲壓力嘅荷爾蒙會令到你心跳快、呼吸淺、肌肉咧就好繃緊，呢啲就叫做戰鬥或者係逃跑嘅模式啦。咁短期嚟講咧，佢係有用嘅，可以令到你精神集中啦。長期開住呢個系統咧，身體咧就會慢慢頂唔順啦。咁其實咧，現代人咧面對嘅壓力咧，好多時唔係真嘅危險，大腦咧其實係分唔清咁多嘅喎。佢以為咧你仲喺危險入邊，於是咧杏仁核咧就持續發出警告，身體咧就會不停咁樣釋放皮質醇啦。咁當皮質醇太高咧，副交感神經咧，即係我哋嘅放鬆系統就會被壓住啦，血壓升高，睡眠變差，腸胃咧就會混亂，覺得人好攰、好緊、好難平靜，甚至咧對生活咧係失去咗興趣。其實咧唔係你太懶，唔係你唔堅強，只係你太攰啦，身體想你停一停。所以咧放鬆唔係自然嘅事，係要學要練㗎，唔一定要時刻都進步。有時咧最需要嘅就係乜都唔做，俾自己少少 me time，做一次放鬆嘅按摩靜坐，或者係就係靜靜咁樣咧呼吸幾分鐘。當你俾身體慢落嚟，副交感神經咧就會重新啟動，皮膚氣息、睡眠啦、情緒都會慢慢變好。所以大家記住，每一日咧都要做一做放鬆嘅練習啦。